有人話過呢個時節咧，出邊陰氣特別重，千祈唔好出夜街。但今日日光日白，陰氣都好重，點解咧？師傅，大家睇下陰氣係咪好重？咩意思啊？即係點啊？係咯。今日叫我哋嚟做乜先？咪係咯。唔係玄學節目，放心。咁啊，介紹翻今日4位女主角先啦，包括嘉彤啦、何麗瓊啦，喂，呢個俾個中文名大家啦，鄭雪蓮 Avery 啦。咁啊，今日嘅題目係啲咩咧？今日嘅題目咧，叫得啲靚女嚟咧，就梗係同女駕有關嘅啦。咁啊，探討下咧，大家咧作為一個女駕啦，咁喺揸車嘅時候咧，有冇受過啲歧視啊，或者後代嘅遭遇？咁啊，同各位觀眾講聲先，今日呢條片咧，未必會打到字幕嘅，因為將會好混亂，我相信一陣。咁啊，嘉彤講先啦。我印象中都有啊，若干年前咧，咁我啱啱考完車 P 牌仔嘅時候咧，就去拍啲爛地停車場，咁要攞飛仔噶嘛，咁攞完飛仔之後咧，我同佢確認咗眼神咧。我自己都 sam 開，可能覺得佢見到我係女仔啦。咁正常爛地停車場咪就咁入去拍嘅。咁啊，我拎完飛仔之後咧，佢又出個看間嗰個亭，然後就一路跟到我泊車，拍完車，見到我拎袋走，佢先走咯。係咪嗰啲停車場色魔啊？即係我嗰刻就覺得啊，佢係咪覺得我係女司機，所以就確保我真係拍到冇整到其他人啊先走咧？係嘛？我兩樣咯，我諗加成咯。即係你覺得呢個係佢歧視你嘅？係啊，可能佢擔心你啫，未必係關歧視心你，或者佢羨慕你揸得咁好啊！你諗下喎，好似多咗，老遠已經見到一個喂咁樣，因為我自己覺得仲要係女司機加 P 牌，咁就雙重，咁係啊，咁你正常去爛地停車場，啲人應該係攞完飛就走㗎啦，嗰個位咁樣，係咯。咁可能你靚女咧，係啦，係啦。咁我就講翻一單我最近我聽一個 friend 講嘅，係色魔㗎？唔係，都幾激烈嘅事嚟嘅。咁佢就揸私家車啦，個女仔 friend 嚟嘅。咁佢行到去屯門公路嘅時候啦，佢就想 cut 線，就打咗燈嘅。咁隔離係一架貨 van 嚟嘅。咁佢打完燈之後 cut 咗佢，係啦 cut 咗佢線之後咧，嗰個貨 van 司機咧係超嬲咯。佢係揸得勁快追翻佢，跟住想拋佢啦，想撞佢啦，係勁恐怖。點解咧？因為你個 friend 好冇禮貌咁兜巴。咁其實咧都有打燈嗰啲，但係可能佢唔中意咯。即係我會覺得肯定打得衰。哇！你話打下 cut 㗎啦？哇！你咁可能大家嘅諗法都唔同啦，但係佢嗰陣時係真係趕時間嘅。咁當中咧嗰個人就係咁追佢，追到由屯門公路追到去元朗啊！超遠係啊！過程中咧係個貨車嗰個貨 van 司機仲開埋窗啦，可唔可以講粗口啊？佢就話鬧佢咁係，第一次聽，係咁鬧佢，係咁鬧佢啦。咁個女仔就女人揸車就係咁噶啦，咁即係嗰個司機就咁樣講佢，女人揸車就係咁豬頭炳啊咁樣話佢，跟住佢聽到。佢真係聽到之後真係有時要嬲嬲地，但係冇辦法啦。佢見嗰個司機真係太恐怖，真係好似想撞佢咁，佢係驚嘅，咁佢又自己又揸得快啲啦，咁咪走。佢係講沙冧，佢話唔好意思，即係佢覺得佢自己都有錯嘅，但係佢都有講唔好意思㗎啦。因為嗰陣時揸緊車，咁啊依然都係喺屯門公路追到落去元朗。咁我個 friend 話死啦，佢係都要吊住我尾喎。跟住佢又打俾一個男仔 friend， 叫個 friend 出嚟啦。咁佢又出咗嚟之後咧，嗰個貨車司機就即刻走咗啦。你好嘢，我出街。又見到係男人，有咩事啊？見到男人，即係佢見到男人之後就即刻走啦。佢係咁係咪歧視嘅女人一種咧？我歧視女人嘅一種。佢講嗰個説話好明顯。係啊，女人揸車就係豬頭炳咁，畫個等號。即係當然呢段片最後會嘟咗處理，但係我哋親身聽咗阿 Ferry 講一次粗，哇！我而家佢好熱血沸騰啊！個思路都清晰啲啊！咁啊，何麗瓊啦，你係歧視人嗰啲嚟嘅喎。我唔會㗎啦，梗係。係你歧視佢咯，你歧視我，覺得我歧視人咯。我歧視你嘅歧視。我冇一啲特別針對我嘅，但係其實點解我會好想揸車揸得好咧？係因為我細個咧，我就坐屋企人車，咁我爹哋或者阿哥都會覺得有先入為主，覺得女人揸車係唔得嘅，即係可能佢哋會話我揸得咁慢嘅。
上去前面睇下，哦，真係女人嚟嘅，唔怪得啦咁樣。咁我細個其實我真係覺得係小朋友，我就覺得點解你哋會咁樣諗啊？點解女人就等於揸車唔好，我就要揸俾你睇，即係 that's why 就會形成咗係啦，我係唔憤氣，咁我冇出聲，我冇出聲，我覺得我做好自己咯，咁我唔好俾人歧視咯，係即係擺正個心態咁。如果我細個湊佢，我係佢老豆，哇！阿女，你睇下姐姐揸車幾叻，哇！好醒啊，仲靚女添。咁你大個之後就唔會變成咁噶啦，唔會有因為唔會有睇衰佢嘅即係心。係啊，唔會有呢個復仇嘅心，即係所以幼兒嗰個教育真係好緊要。係佢哋孕育咗你。你咧，阿雪？我都係朋友經歷嚟嘅，咁佢都係啱啱考咗車牌啦，跟住之後咧，咁一路行嘅時候咧，其實就隔離有啲司機咧就特登閘佢啦，然之後咧仲要又快又慢，又快又慢咁玩佢咯，係啊，又未知係咁閘嘅，閘完佢之後就又快又慢咁樣啦，喺佢前面。係咪你個朋友俾仔撇啊？佢 P 牌㗎，係啦。咁我覺得咧 P 牌係就算可能，不論係女仔，有可能男仔都會俾人恰㗎嘛。係啊，我覺得又唔關係唔係女仔事咯。係啊，有啲咧就算唔係 P 牌，我有聽過咧，明知你考緊試都去。唉，有喺網上嗰啲真係燒咩燒袋㗎大佬。Your spring bucket will be barbecue that。見到啲人 share 即係啲相咧，真係覺得好過分咯。係啊，佢仲覺得佢仲擺埋上網俾人睇。係啊，其實我唔明嗰係咩心態啊，即係想人哋衰嘅心態，覺得唔知即係撲街最開心㗎啦。 OK 呢種心態，係啊。但係講 P 牌係真嘅，即係有時不論男女都係係啊，因為後面容易見到，因為有時你話男女司機你要過咗佢你先見到嘛。但係 P 牌我都會問嘅，即係我自己有時見到佢哋即係揸得好慢或者壓條快線，或者打緊右燈 cut 咗，打緊右燈 cut 咗，我都你個牌點考翻嚟㗎？咁即係我會問嘅，但係你話去到哇搞人考緊試嗰時，真係我覺得要得咯呢個心態。唔要得，大家真係唔好學啊！真係唔好學。咁啊，大家分享完大家嘅經歷之後咧，咁啊，喂嚟到更激烈嘅環節就係辯論啦。咁啊，題目就係喂，究竟香港揸車女性係咪真係有受到歧視咧？咁我分開兩邊正反雙方，佢哋事前就唔知嘅。正反啊！你哋正方啦，你哋反方啦，唔同佢哋性格無關嘅。好，辯論開始。Round 1. Fight. 咁我就覺得有陣時有啲交通意外咧，嗰啲新聞啊會寫到大大隻字，女司機駕駛呢架車搞到導致呢個意外發生。係啊，係咯，點解要印埋啲女司機出嚟咧？我自己覺得女司機嘅，我覺得咧，即係唔係嗰個傳媒咧本身偏頗係咪歧視啦？我覺得佢純粹嘩眾取寵，即係我覺得係啦，即係標題黨咁樣等人吸引嚟睇啫。但係其實佢本身嘅原意唔係歧視，覺得你女司機就唔得咯咁樣。反而比較少係寫男司機先嘅。咁但係大個標題咁樣去，唔會寫男司機受傷，司機受傷。男司機駕駛都好少會就咁即係會講。如果係男仔嘅話，標題唔會有司機咁樣咯。所以我純粹覺得個標題就係為咗吸引人睇，而唔係背後覺得你女司機就為咗吸引人呢個就已經係歧視啦。因為佢覺得女司機吸引啊嘛，但我覺得你應該擺翻正個心態，就係你自己睇到女司機嘅時候，你作為一個女仔，你有咩感覺？你會唔會覺得自己係信息過人咯？咁如果你自己覺得都係嘅話，其實你自己都歧視緊自己，咁好難怪人哋，即係你自己睇低自己，咁好難怪人哋會睇低。應該係話你見到個 title 係女司機，你已經先入為主，覺得佢寫女司機，佢歧視我，咁樣就已經係咯。係啊，即係係啦，你覺得佢針對我咁樣咯。即係好似姑娘男姑娘咁樣，你唔會話佢歧視個男姑娘嘅。咁係啊，點解你見到男姑娘你唔會覺得有 hard feeling 先？但係你見到女司機，所以你就擺正我姑娘我男姑娘冇問題啊。會唔會係即係揸車渣就要俾人標籤咧？咁可能都會㗎嘛，係嘛？我嘅諗法係咧，啱先阿 Ferry 講到咧報道嗰啲啦，咁通常都係出咗意外啦，咁即係你揸車渣啦，咁渣先會俾人講㗎嘛。但係你譬如一個道路上，我喺你後面，我點知你男定女啫？咁啊真係你揸車有問題，人哋先會專登睇係咩㗎嘛。係啊，即係歧視個行為，唔係歧視你個性別，唔係針對個性別咯，就係咁你真係揸得慢咁樣，歧視揸得慢呢個行為，唔一定係男定女㗎。即係你泊車每下，我上去睇下你，即係你咁樣嘅，但係我唔會話你男仔揸得慢定係女仔泊得衰咁樣㗎嘛。
唔係，我同意嘅，我同意你講話揸得差咧係應該俾人歧視嘅，但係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頭先所講係將女司機放大啊嘛。放大咗嗰個標題。唔係最近我睇過單新聞，即係有個女司機極速咁撞入個街市，咁呢啲都唔算歧視。我睇完之後，犀利咯！犀利！喂，唔係喎，之前我唔咧，歧視你，咁都可以做得到。之前都有個 case 係男司機撞入街市嘅喎，撞埋行人添喎。係咪真係你最中意嗰啲車？唔係，咁你諗下喎，呢啲情況嘅話，你有歧視啦？冇。你哋都有講男司機、女司機，其實我哋都係針對個情況，就係佢高速咁樣撞落去啲人群度，咁係呢個行為嘅問題，而唔係即係可能出咗意外之後，都係講翻傳媒都係純粹報導件事先會知哦，佢係男定女，都係一個普通嘅報導嚟。我覺得。我覺得除咗傳媒報導之外咧，其實好多人一睇到啲新聞咧，就喺網上面啲 comment 啦，Facebook 啊，又係女司機啦，又係啦。咁你哋會唔會覺得即係如果啲新聞報導啊，譬如有個女司機誤踏油門當迫力造成交通意外反車咁呢個有冇歧視咧？絕對有。咁都有歧視啊？咁佢都係報導事實嘅啫喎。係咯，頭先都講咯，男司機佢唔會放大噶嘛。但我嘅諗法就係、你啱先講嗰件事都係話佢迫力當油門，佢係呢一個行為啫，但係佢唔係最嬲尾，我哋唔會話哇佢女仔咁樣都可以踩錯，冇男仔踩錯過咩？就係會啦，佢哋會即刻就話：哎呀，女仔真係唔適合揸車啦！咁樣成日都係咧，一有事嘅時候咧，唔係踩迫力㗎，就係踩油門㗎啦。又唔會喎，即係你好好似少聽到佢講話，係啊，男士有事嘅時候咧，就會明明男士都會踩油門㗎喎，但係佢唔會話男士正常㗎，佢哋踩油門。但係反而我呢一個又唔認同，因為我見好多譬如嚴重啲嘅交通事故啦，即係講緊可能即係有傷亡甚至死咁樣死傷啦，跟住個司機係男仔，都會提㗎，係啊，都會提，即係可能47歲男。係啦，同埋我覺得男仔可能天生比較衝動啊、急啊、衝燈啊呢啲，其實都會成日講。咁最簡單一個例子就係點解男司機同女司機買保險都一樣價錢咧？咁有冇俾人歧視啊？咁我好似一樣價錢喎。咁呢個咧係保險公司驚俾人告佢歧視啫。咁佢好似講得啱喎。咁呢個你冇得講嘅喎，唔係喎，咁我諗個保險公司啊，都係為咗即係要睇啲意外率先去計啲價錢啊嘛。咁即係有數據啊，即係好似的士都會貴少少咁樣。咁如果女仔係意外多啲啊，或者俾人歧視，實係貴啲㗎。你話係咪咯？係咪啊？冷靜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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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冷靜啲。哇！呢個話題真係太過火藥味。我哋不如轉個溫和少少，即係大家討論下香港女性駕車係咪真係會受到厚待啊？咁啊，你哋做正方啦，你哋做反方啦。Round 2. Fight. 有冇咧？正有啦，方先。梗係啦，大把口袋啦。你講先。好，我自己講個人經歷就係咧，真係有啲之前發生過啲小問題啦架車，咁就突然間行咗去一間車房度整，咁整好之後係唔收我錢。呢個嗰個唔係口袋，佢係想識你啫。係啊，水都係，唔係因為女人啦，因為你嘅外貌。係因為你。係啦，因為你。咁都係佢人啊，係啊，咁都係口袋，咁你有冇啊？即係多啲數據，多啲你女仔咁樣問人哋好尷尬。係咯，如果阿嘉同我冇啊，咁你叫人情一定有啦，佢唔好玩啦，你哋就冇啦。你哋反方我真係有，不過可能唔係唔收錢啦，不過收平啲。你隊友都咁樣。嗰時咧，總之就係爆胎，跟住去換胎嘅時候咧，咁啊臨尾就收平幾嚿啦，跟住就叫我下次再嚟咁樣，即係然後留個 contact 咁樣咯。呢個咧同醫生同你講下次再見一樣。我都覺得呢個未必係口袋啊，大佬呢個正。呢個想你下次翻嚟。我覺得個畫面好色情。唔係色情，唔係，你諗下色情，即係女仔先有呢啲㗎嘛。我覺得可能咧，就算男仔都會有㗎，因為佢想你下次再翻嚟幫襯佢啊。即係你哋都覺得女性係唔應該受口袋，笑咩咧？因為我聽到佢哋笑咩？笑咩？腳一聲係咪啊？我聽到有個豬聲嘅。即係你哋都覺得。都唔係啊，其實咧，女士去車房好容易俾人劏嘅喎。即係唔識個個都會哇喂水魚啊水魚嚟啊！咁係因為唔識車嘅啫。我諗法就係咯，即係如果你話有啲僆仔啊掛住個 P 牌去，跟住去到問我整咩啊整咩，咁我見到你水魚我都劏啦。唔係，咁我又講翻佢中立，即係我最中立嘅嘛呢度。即係如果我係開車房，有個咩都唔識嘅女仔入嚟，哇，梗係劏啦。嗱，唔好話女識嘅喎，男仔咧，咧，後生仔 P 牌咧，冇劏得咁狠。哦，咁即係你都係歧視。即係如果唔係我講。係㗎。咁啊，
咁我又舉個例子啦，即係譬如大塞車嗰陣時咧，咁喂好多男士都會見到女士揸車，喂特登go，呢啲都係禮遇厚待嚟㗎嘛。有陣時可能係嗰個男人驚嗰個女人揸車，哇會唔會揩翻我架車㗎？咁就俾佢行先咯。咁佢好似講得啱。咁但係你好難知道人哋嘅心態。你可能你都會咁諗啊。我都會係啊，你嚟啦。身如流水隨風擺，吹到邊我咪去邊。應該係話你好難知佢心態因為咩俾你行先，但係 anyway 你行先就已經優待咗啦。有陣時喺路面上面咧，你唔可以讓太多㗎，你咧一攝一咁樣入架車㗎嘛，你突然之間你先咁啊，阻住咗後面㗎嘛，所以我覺得有時候咧，即係唔需要特別禮待我哋女士㗎。咁你呢個係需唔需要喎？同現實中係咪真係厚待？即係現實中就係厚待人。現實中咧，其實女仔咧真係俾個5或者望一望隔離司機，其實佢基本上都會讓你。你記唔記得我哋紅隧條片話最後女司機嘅攻勢就係落窗微笑？我覺得俾個5呢樣嘢係有禮貌啫，而唔係因為你係男定女嘅。係啦，男司機如果有禮貌俾個5咧，其實如果你咁樣係咪啊？你係因為你自己有機會心態，同埋你你見到男仔遞手嘅心態，你自己覺得有冇分別啊？佢個樣已經答咗啦，其實。或者係咁啦，你見到男仔，你俾佢行先，你就會直接俾佢行先。女仔你可能會係啊，都係嘅。咁咪就係好分別咯。 gentleman 㗎。咁都要睇下佢靚唔靚女嘅。哦，歧視啦，真係。唔係我尊重靚女啫。我真係你唔尊重啲唔靚嘅女仔嘅。唔係尊重，我都尊重你㗎。打架㗎喎。譬如去到啲地獄停車場啦，咁我又親身經歷喎。咁我見過個女士真係扭極都扭唔上。喂，我落車幫佢，可唔可以？你係咪扭唔上啊？不如我幫你拍啊！咁呢啲喂都係口袋嚟。係啊，係咪口？咁如果你即係我覺得，如果一個男仔啦，佢扭極都扭唔到，可能都係會幫佢嘅喎。係啊，或者佢個男士向你求救，其實你都會幫㗎。其實向你求救同主動幫又唔同，即係你會主動。我真係試過親身去幫一個女性去扭出一個地獄停車場，但係如果嗱我有幫到佢嘅，但係調翻轉頭諗，如果嗰個係一個男性，我唔會咁做喎，我會諗多好多嘢喎，我會諗哇。萬一我都扭唔到，我開翻你嘅車點算咧？咁如果你係個女士係咯，開翻佢架車咧？我唔理㗎啦，嗰個過程。如果佢係靚女，我就理得咁多。有歧視啦，你歧視咗咯？唔係我中立，我可以表態㗎嘛，係咪先？我嘅諗法就係即係你例如泊車呢啲都係優待㗎。即係我有時見到前面唔係我唔好意思，即係你見到個停車場有人每下咁，你見到個女仔咧，你都會好耐性啲等佢泊埋先啦。如果見到男仔閃爆佢啊，跟住喂嗱聲一撥爆佢啦，係咪啊？係咪優待啊？唔係啊，有好多女士都俾人撥爆㗎。可能未見到佢係女士喺後面見唔到啫。我自己偏向覺得泊車啊，或者喺道路上面咧，真係偏向讓女仔係多啲嘅，有耐性。即係或者可能正常社會上面都係lady first 嘅唔係感覺咯。你兩位就比較難辨別係男女揸車嘅，因為佢以佢兩個高度坐無人駕駛，好似無人駕駛咁嘅，係驚嘅，即係你會驚你都唔敢，最新嘅科技揸嘅車嘅大佬 Marvel 嗰啲戲咁樣。啫。我哋想探討下，即係如果作為一個女性駕駛者，會唔會聽到一句説話，你覺得哇好備受不尊重，好興嘅咧？有冇咧？又唔係不尊重而係興咯。咁例如可能一個比較熟路啲嘅人啦，或者可能熟啲嗰架車嘅人啦，佢會講話都話咗唔係咁咯。呢句都話咗唔係咁。係啦，咁如果唔係發生咗，你都唔會知道係咁啦。你明唔明啊？有陣時你真係會覺得真係好，佢好興啊，係啊，我感覺到，我感覺到你嘅憤怒。家彤咧，我自己覺得就更加係擺到明講女司機啦，就係話女仔學咩人嘟呢啲咧，即係譬如可能二碌就話女仔學咩人揸電單車啫。咁你又標籤咗咯？咁可能我講句女仔學咩人跳芭蕾舞啫？咁冇事㗎，係咪先？唔係，但係就係會辣興我咯。我覺得你有事咯。係咯，我有事咯。唔係，即係嗱，譬如好似男仔跳芭蕾舞，佢聽到呢一句男仔學乜人跳芭蕾舞一樣咯。係啊，即係點解唔得啊？即係同你有啲唔開心嘅經歷嘅。有啲似係例如話女仔去做消防員啊，
咁點解唔得啊？型咯，做咩啫？我就係咁諗咯。係女仔學乜人咯？係啦即係話女仔唔 suppose 做呢樣嘢咯。嗯，咁就標籤咗啦乜嘟人啊？你咧，你學乜嘟人啊？你有咩？呢個學乜對啦？有咩其實佢講咗 exactly 嗰句係親口講，有人同我咁講過，女仔學乜人揸電單車嗰下真係着到，我覺得哇！呢個人其實我完全同佢喺唔同嘅維度諗嘢啊！但你最後都冇考電單車。我曾經考過 learner 喺外國。哦，即係你肥咗佬，即係唔係，我特登唔攞牌，因為點解咧嗰陣又係一個 long story，因為如果我攞咗嘅話，我就唔可以中香港個牌喺澳洲揸咯，咁所以我就冇攞到咯，我就坐 P 牌監啦喺澳洲。即係有人激勵佢，你學咩人揸電單車？跟住我就偏唔考，咁我唔知咩思維。到你啊！好簡單啫，又係女司機啊！真係就係呢句。尤其是其實啱先雖然委派任何事發咗生都係委派咗我哋係反定唔知正啊，但係我認同你講係啊傳媒嘅，因為下點解要女司機咁樣。喂，講下咧，喂都真係傾咗好耐啦。咁啊，剛才佢哋嘅言論咧都係我要佢哋做嘅立場嘅啫。我自己個人嘅言論咧係佢哋呢班人逼我去講嘅。我亦都係好尊重每一位女性嘅。但係講到尾啦，咁啊馬路就真係大家使用嘅男女平等嘅，咁啊冇話男惡啲女啊好恰啲嘅冇嘅。咁大家互相尊重啦，互相包容啦，多啲愛少啲爭拗啦。咁啊呢條片啊嚟到呢度啦。如果今日中意我哋嘅分享，記得 CLS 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次再見，See you，拜拜。最簡單一個例子就係保險男女一樣價錢喎，咁點解會有歧視咧？咁啊係喎，一樣價錢喎。係咯，如果佢覺得女仔係即係揸得衰啲嘅話，咁女仔應該貴啲嘅喎。係咯。係咪完㗎啦？即係收皮。